呢碟腸粉今日係6蚊咯，排得咁靚添啊！阿靚女好有心思啊，即係石磨腸粉嚟啊，石磨啊！我哋食慣就知，一睇就知係石磨。牛肉粥都多啦，講下咁啱有牛肉。我哋喺市場買牛肉咧，有少少似呢一種㗎。呢一種咧其實可能烤咧唔好，因為一定要夠薄嘅。啲牛河已經不宜再擺啊嚇，因為再擺就凍。擺正。嗰啲牛肉係咁樣嘅。喺內環路繼續直行0.7公里，最左線坑口下運站，花地大道南方向拆晒夷為平地啊！8點半啊，我哋又過嚟芳村飲茶。前面經過士古多發路段，請小心揸車，掉頭，然後走最右車道。聽導航啊，真係蠢啊！好彩我哋熟到。係啊，因為我哋成日過嚟熟到呢個鵝公村，咁啊可以坐公交過嚟。目的地附近。佢公交就喺門口啊，2條線。哇！波士頓龍蝦68蚊一斤，又平咗啊！係之前好似88嘅。李爾天航掉早晨頭。各位觀眾，而家8點半朝頭早，我哋喺芳村咁啊，今日又嚟飲茶啦。鵝公村啊，無他嘅夠餐廳夠闊落啦，停車夠方便啦，同埋去西朗市場夠近咁解嘅啫。咁你話好唔好？其實都大同小異嘅啫。不過佢哋係會多啲手工現場製作嘅點心㗎。咁啊有啲細啲嘅餐廳就少啲咯。咁啊呢度係會多啲嘅，唔係都唔會一早就咁多人嚟飲茶啦。今日咧氣温暴降啊，而家得15攝氏度，仲要落雨冇熱頭添，有少少似早幾日我去到江西咧啱啱落地嗰陣嗰種感覺咯。鵝公村啊食鵝㗎啦，掛住一隻鵝。我不過朝頭早冇理由食鵝嘅，我哋喺前邊攞個位飲茶。我哋今日都嚟翻吉祥廳啊，戶外不必啦。哇！唔知有冇位咧？應該有嘅，佢好大嘅個餐廳。哦，呢個新嘅喎，小漢堡。火爆，裏邊冇位喎。我哋過去隔離嗰個另外一個廳睇下。8點半呢個時間最火爆，難揾位啊！睇埋先啦，戶外就唔錯啦，今日。再冇位就過去南海飲茶啦。睇埋呢度先，仲緊張過嗰邊咁嘅咧嚇，呢邊坐到滿喎，分鐘要搭台添喎。實在太多人啦嚇，我哋都決定轉場啦，翻去西朗市場嗰度，一唔係指約禮，一唔係就食個雲吞麵嗰啲咁就算啦嚇。如果咁多車就知道，梗係好火爆㗎啦，連搭台都冇啊，係啊。咁啊，今日其實我哋最主要唔係嚟飲茶，而係嚟買餸嘅。飲茶即係早幾日都飲過。陸續仲有客人入緊去。今日唔知算唔算早咗起身，抑或係咩原因咧？唉，真係。而家其實應該9點鐘之後會好啲嘅，太早啦。就喺市場門口嗰度食個腸粉咁就算啦。睇下有冇位先嚇，嗰度都係好多人嘅。如果冇位就翻去另外一邊，或者呢個都得嘅。亞洲地標美食，早幾日先食過。我喺呢度啦，咁啊睇下邊度有位。我哋好似之前食過前邊呢個，呢度我哋之前食過呢個嘅。咁啊而家天氣涼爽咗，可以食下呢啲啦，呢度啦嚇。我哋又揾到座位啦，好快啊！啱我有位先生走。呢啲咧好快嘅，唔會話慢慢嘆嘅，所以咧唔會難等位嘅。咁你等一等就得。嗰啲飲茶好難講㗎。咁阿叔中意嘆耐啲，咁唔通你叫阿叔行先冇道理嘅，係咪？我哋叫咗3樣嘢食：腸粉、瘦肉腸粉冇加蛋，一個牛肉粥同埋炒河粉、炒牛河。咁咧就呢度係28蚊，總共收咗啊！嗰度有價目表嘅，咁性價比之王啊，係嘛？
而且咧裏邊好多菜販相信都喺度解決佢早餐，好早開門喺呢度。我哋第二次嚟呢度食，上一次咧係疫情嗰陣，咁啊打咗喺個車頂嗰度食，好似係嚇。西朗市場梗係多嘢食啦。其實咧，我哋嚟呢幾間咧都係一路喺度經營咗好多年㗎啦。我哋又去食過嗰個燒烤啦，咁個烤肉幾好㗎。咁啊呢個就食過啦。相比之下咧，我會中意呢間多啲啊。呢個都唔差嚇，兩個，因為呢個係食辣嘅。咁啊另外咧仲有最出名梗係蘇記啦，嗱一個蘇記啱好擋住咗啊，紅色牌，同埋隔離德勝食府兩間都唔錯嘅。咁啊德勝食府啊以前好平嘅，而家貴翻啲啲咁多咧。蘇記咧就好難攞位嘅。呢度咧就叫味為先，我都係今日先知嘅。正宗石磨腸粉，呢碟腸粉今日係6蚊咯，排得咁靚添啊！阿靚女好有心思啊！石磨腸粉啊，石磨啊！我哋食慣係知，一睇就知係石磨嘅。小遺憾就係大風啲，一切都好。不過呢啲先係街頭風味嘅，係啊。好滑啊個腸粉。係啊。佢石磨就係咁㗎。睇過一個腸粉師傅喺度教點樣拉腸粉，佢話冇配方嘅，全部都係憑感覺嘅啫。先攞個石磨拉好啲腸粉先，整好腸粉漿，然之後咧個核心咧就係擺啲熟嘅米漿落去，最尾咁啊再溝翻稀佢，幾好生意。早餐度做都好生意。只要唔會太難食咧，早餐店咧都係佢做嘅時間係比較短嘅。市場會好啲，因為啲人翻工會更早，其實而家算晏已經。你啱先嗰唔好生意，鬼都冇。我係去咗啲都好生意咁樣。係，即係好滑啊個腸粉，但又唔黏口喎。呢就係石磨腸粉嘅好處，同埋佢溝個熟漿溝得好咧，唔會話淨係得個爽嘅，有少少煙韌嘅。以前曾經一段時間咧，嗰啲石磨腸粉咧，佢哋未研究到個方案出嚟嘅時候咧，會比較碎嘅。而家呢啲就唔會嘅，好食。食埋咧。話出到外邊冇呢啲嘢食，我講江西嘅。翻到嚟間間都食得到。係。唔係，其實我去嗰個城市已經真係算好㗎啦。佢係當地唔係好鄉村嗰種城市嚟㗎，佢城市管理咗好多年㗎啦，俾阿蔣總統，所以都算好㗎啦。粉呢樣好啊，天氣熱又食得，天氣凍又食得嚇，又夠暖身啊，一盒一盒咁幾好生意嘅溫度係哇16攝氏度啊！咁而且仲幾大風添，咁啊過幾日會回暖翻嘅少少啦。會買啲肉啊，肉類為核心，就係翻去烤肉嗰種。牛肉唔使買咁多，之前買過好韌。豬肉咧就唔怕買啦，出行力買都冇問題，因為好韌，一定係要肥牛嗰種先好嘅牛肉嘅話。進口牛咧。係啊。但係進口牛冇肉味啊嘛。但係啦，冇錯，進口牛咧就冇肉味咁咯。然之後牛肉粥都多啦，講下咁啱有牛肉。我哋喺市場買牛肉咧有少少似呢一種㗎。呢一種咧其實嗰日烤咧唔好，因為一定要夠薄嘅。佢呢啲咧纖維比較粗啊，咁啊就唔夠肥啊。至於呢度咧就仲有啲枸杞葉。如果咧咁近市場啊，佢啲食材靚啊，啲牛肉新鮮嘅，非常之好，梗係啦。之前天氣熱就少咗去市場周邊美食啫。其實最好食嘅早餐就喺市場周邊。咁啊當然啦，你話坐唔坐咁夠嗰啲茶樓舒服咧？茶樓咧就夏天去嘅，有冷氣啊嘛，就可以慢慢嘆。但係如果講味道咧，呢啲啊，食啊！係10蚊啊！牛肉粥10蚊。幾多牛肉喎？呢度係一半嚟嘅咋嚇。嗱，啲牛肉真係好靚。佢火候又控制得好喎，因為就算落咗枸杞葉咧，又唔會搶咗嗰啲牛肉嘅肉味。即係你飲茶花款多㗎咋？係。
如果你話淨食某一樣嘅，其實係你好似尋日食雲吞麵啊嗰度，先頭嗰度已經算好啊，佢有啲明檔喺度煮啊，唔需要啲咁火爆咁啊。係啊，咪就係停車又易停。同埋停車易停。冰冰食個牛肉粥好啊，米啊已經未算凍啊。有時候天氣再凍啲喺戶外咧，呢一煮好咗就食得咁滯，其實唔好嘅，要攤凍下先得。但個牛肉真係好靚，好靚。都係。好，炒牛河亦都到啦。嗱，呢啲係市場牛肉啊，啱啱炒好啊，嗬。好，呢個要等一等先嚇。佢呢個啲牛肉啊，算係點？下邊啲油多唔多啊？梗係唔多啦。我見到一個嚟自香港嘅大師傅，粵菜師傅好出名㗎嚇，咩名梗係唔好講人哋啊。咁啊年紀都比較大啦。你知唔知佢點樣可以令到嗰個牛河最尾冇油啊？佢攞張紙巾咧喺個碟度墊住佢，跟住上牛肉、廚房紙，跟住等一陣抽翻張紙巾走，就係咁啦。咁至於呢度咧就梗係冇抽張紙巾走啦。呢個牛河已經不宜再擺啊嚇，因為再擺就凍㗎。擺正。嗰啲牛肉係咁樣嘅。我一樣好有鑊氣喎，鑊氣呢樣嘢咧就係廣東菜精髓啊嘛，唔係新鮮先係嘅。呢度有鑊氣，食頭新鮮，跟住咧食完之後咧再加啖粥，呢個飲茶食唔到嘅，真好食。非常好食，又唔油啊！好啊，大家有機會翻嚟試下佢，真係得。咁早餐時段過咗，仲有蒸飯食嘅嚇。咁啊，隔離嗰啲檔口咧就嗱，大家睇見啦，呢度最火爆。呢一間好食啊！我哋食過一次啊，係啊。咁啊，隔離嗰啲啊湯粉啊嗰啲。牛河係12至15個老細冇問就最俾最平嗰款我哋啊，幾厚道啊！如果佢但凡蠱惑少少嘅，整個15俾你，你又唔識嘅，睇你就知。15都正常。15都正常啊，總之28蚊收咗。係啊，咁啊真係搶翻10。飽第一餐，果然非常好。係，佢嗰啲牛肉就用得品質好好，佢唔係一塊肉片嗰種。其實我唔係好中意嗰種。嗰啲醃得好犀利，唔係只要好食咧，無論佢一塊一嚿定一笪啦嚇，好食就得㗎啦。鵝公村啊，又係咁啊，我哋去親嗰啲都係有咁上下嘅。佢啱先嗰個炒牛河裏邊嗰啲牛肉咧，佢係有少少窿邊嘅，夠鑊氣啊嘛嚇。酒樓炒好食嘅話。係啊，好食過嗰啲。嗰啲芽菜脆卜卜。嗰啲酒樓飯店就係冇坐得咁舒服咯，係嘛？咩平咗12蚊？係。其實落去南海番禺順德好多呢啲㗎，尤其是番禺。番禺最多，通街都係。係啊。朝頭早嗰啲啊，咩豬雜粥。係啊，順德咧就知整啲啦，啲人食得。豬雜粥幾靚。豬雜呢度啊？係啊，我呢度啲豬雜粥好食咩？下次大家有機會試下豬雜粥啊！如果翻到嚟咯，開工嗰啲人咁啊，快快脆脆，梗係喺度打包一個腸粉最好，你又唔會話食得多熱氣啊，冇呢啲嘢嘅腸粉。你話河粉炒牛河食得多都話怕熱氣啊，係咪先？炒牛河好食啊！炒牛河真係好食，係。佢用嗰啲粉又唔會太差，係嗰種薄粉嚟嘅，但係又唔係優粉，即係好韌嗰種，唔係幾好呢度真係。我哋去市場大採購咯喎，咁啊肉啊之前講過話會買㗎啦，咁啊仲有咩啊水果啦，咩嗰啲咯。係再諗唔到咪上邊啦，不過早幾日先食過，唔係話佢唔好啊。你又嚟？係啊，其實啱先嗰個好食啊。係，冇錯。要飲茶就呢度啦，我覺得。啲嘢越原始咧，就越賺得深啊！肉包3蚊，饅頭1.5蚊。我問過個女咧，佢識整呢啲嘢，佢學校有教嘅。你想飲豆漿啊？暖暖地好啊，好啊。佢話呢啲成本啊低到嚇死你嘅。幾多人都係買包啊！或者一啲乾蒸咁啊，係嘛？
哇！仲有煎餃啊！哦，煎餃啊！係啊，公暖嘅豆漿，呢啲個啊？定係出嚟先買？而家買啊，咪等人多啊！而家買啦，唔使等啦嚇。早幾日已經想買嘅啦。唔要芹菜、韭菜、粟米、馬蹄乜都得，就係唔要芹菜。一斤韭菜餃，一斤雲吞咧。好。鮮喉豆漿買咗5蚊，就係16蚊包。我呢個包苦唔包啊，有啲啊姐姐喺裏邊不停包。哦，仲有嘢送添啊！送個麵係西朗市場。真係啊！啲嘢咧係會新鮮啲嘅，水果就冇乜所謂嘅，但係起碼唔係揀完揀剩啦。同呢個市場嗱，早幾日帶大家睇過嗰個市，唔係嗰個時間夜晚段，不過都係冇啊，唔係係廣州冇乜市場可以同西朗比啊，唔係我哋嗰個唔好啊，可以同呢度比得到嘅不多。可能南沙下邊有啲賣某啲東西會平啲啦嚇，廣州真係，因為佢多啊嚇，出貨量大啊。砂糖吉咯已經開始。嗱，阿姨啊專程坐地鐵嚟買嘅，咁因為咧而家咧開通咗地鐵，方便好多喎，又有接駁巴士喎，呢度就係。呢個係買餸站啊。西朗就係買餸嘅站啦，蝦米啊。你哋有乜發展就唔會俾我啦呢種。阿靚女買到幾多？好飲啊！好飲啊！佢係少少甜，唔會好甜。唔會好甜。仲有先頭我哋係諗過去嗰度食嘅，如果唔去食腸粉，呢度都唔錯㗎嚇。嗰間都幾靚。嗱，只不過因為成日嚟，所以就今次唔嚟。係啊。但係咧就一樣都係可能會比較多人啲嘅。咁啊，而家睇上去算少人嘅啦，已經係。行緊花街咁喎，會唔會係因為天氣凍咗咧？廣州人就係咁啊，天氣一凍咧，又要補下貨咁啊，因為啲食物咧又會唔同咗噶啦嘛，又可以食啲熱啲嘅嘢咁啊，熱啲嘅嘢通常會滋補啲嘅，一邊買餸就一邊雲吞麵，雲吞麵都好食㗎，炒牛河冇嗰度咁好食咯。佢呢度好似冇炒牛，但係呢度有水力角啊，老細不緊，唔使去中山食咯。哇！買啲花生翻去食下，就夠多啊！陳皮花生、水煮白肉、黃皮葉花生都有啊，都係10蚊左右啦。蒜香嗱嗰度，蒜香嘅熱氣啲。哇！依仲有一部單車，大家幾耐未見過啊？而家唔係電雞就共享噶啦嘛，嗰個依仲有嗰部單車，好多年未見過。咧就會喺度交流心得啊，一路行啊，邊間好食，邊間抵買，就好似佢哋年輕的時候咁的時候，就可能喺廠裏邊咁啊，都係廣州人都中意飲飲食食㗎，邊度有好嘢食咁都係會講。我媽嗰陣都係咁嘅。糖呢啲叫咩糖啊？冰糖。但係佢係仲有嗰啲借嗰啲顏色㗎喎，仲有細粒啲，仲有片糖啊，好多㗎喎。煮糖水最好啲，清甜啲。好多煲湯料，廣州人係最緊要飲湯，呢啲咩黨參啊，都係黨參嘅嚇。呢個係沙參，應該係咁啊，清熱嘅呢啲都係。有好多煲湯料啦，刺實就寫明係肇慶出產嘅。哇！對面仲有乾貝啊、元貝啊、章魚，咁啊煲湯料咧喺呢度就揾得齊嘅，仲有柿餅添。呢啲係洗洗食得㗎啦。35蚊原肉啊嘛，哦。啲咩魚肉啊？就係攞嚟嗰啲叫做曬乾咗嘅龍眼啊，幾大粒啊！啱先見到嗰啲都，但係佢要曬乾咗先剝得到個皮嘅。雜貨賣嘅喎呢邊，咁有時候可能有啲拜祭用品啊，有啲掛曆啊，嗱賣埋帽添啊。平時咧星期6日嚟咧，因為我哋好急啊，晏晝嚟通常。咁你係會，我哋咧係會即係快快脆脆買完就去
食飯咁啊嘛，就好少啊咁樣慢慢睇嘅。有時候屋企少咗啲乜嘢嘢咧，都可以喺度搞掂，就唔使上網買啦。5蚊掛歷2026啦。如果先頭嗰度食唔到咧，就嚟呢度嘅啦。羊城麵店開咗咁耐都未嚟幫襯過啊嚇！呢個係麵，佢又雲吞餃子最好嘅，我都係竹升麵嘅，牛肉炒竹升麵。咧老婆咧就走咗嚟買橙啦。話説咧，見到啲橙咧，我又記一回事，就係唔記得買江西橙，真好食㗎！佢哋江西橙。我嗰陣咧喺江西咧，我唔買咗杯橙汁飲嘅，好唔好飲？好飲，真材實料。真材實料到咧係連水都唔溝啊，甜過頭，但真好飲喎！呢啲咯，佢呢個下邊冇一滴嘅啦已經，但真係好飲嘅。好似買呢啲就唔係江西橙嚟嘅，2蚊半一斤嘅江西橙要賣到3蚊半，特別貴。呢啲細細隻嘅，好似一個網球咁大，2蚊半嘅。呢啲都好食，個皮冇咁厚咯。唔係熟，好多越賣越驚嘅。而家蘋果好食咩？3蚊半。嗰隻係6個半。呢啲係靚啊！呢啲係新疆蘋果係嘛？個富士都係6蚊半，咪1分錢1分貨啊！梗係得唔得？慢慢揀都得嘅呢啲，咁梗係冇嗰啲咁企理嘅啦。慢慢揀，3蚊半嘅。但係咧有觀眾問，咁佢唔係話黑心嗰種嘅，睇得出。佢可以廣州物價咁高，會唔會本地人生活比較困難啦？咁其實係唔會，廣州物價並不太高嘅。莫講話市區嗰啲，即使喺呢度都好啊。有冇講話呢度嘅即使市區都好咧，都唔係貴。廣州咧喺咁多大城市中咧，就係以物價便宜著稱㗎。即係北上廣深呢啲咧，咁唔係好大壓力嘅啫。甚至乎有人覺得太低添。又到買豬肉時間啦，咁啊朝頭早啲豬肉咧就最賣得出手㗎啦嚇，可能會買好多嘅。你睇佢已經拎住啲蘋果同埋橙㗎啦。咁啊豬頸肉同埋五花肉咯，今晚又烤肉啦！哇，有啲靚女排到滿啊！以前咧我哋去沙縣市場都有好多豬肉賣嘅，而家地鐵開通咗，搶晒啲客過嚟嘅。咁啊價錢就係咁啦，咁啊豬肉都係一個價嘅。咁啊如果係精明啲家庭主婦，你就會分得到邊嚿打邊嚿咯。咁至於我咧就梗係唔識嘅嚇。啊！呢個幾靚啊！我買完第一輪啦，咁啊啱先咧，老婆都睇過啦，嗰啲肉啊係真係唔同㗎。或者早上咧一定係比下午好嘅，佢擺咗太耐啊嘛。呢啲豬肉啱運到嚟無耐嘅啫嘛。市場啲肉就咁啊第二咧就係呢度市場咧，人哋供應商運到過嚟，路途不是太遙遠。最重要係今日氣温降咗。唔係比進口嗰啲有肉香味嘅。係有肉味嘅呢啲係。你就算牛肉嗰啲，但係咧進口牛肉就係腍嘅，即係軟身啲咯。冇錯。就攞嚟烤肉，牛肉就好，我覺得，因為本地嗰啲牛咧就佢比較有咬口啊，就唔適宜。後嚟我哋買啲蔬菜，咁啊如果啱嘅話，有啲牛肉都可能會再睇下。因為今日咧朝頭早啊，你就可以慢慢睇嘅，唔似話平時星期日晏晝咁啊快手買完走咧食飯啊咁咯。我哋又開始見到啦，啲菜價又回落翻嘅。之前喺度打風，嗰啲菜販話邊有咁快種得到㗎？咁而家就種到啦，應該嚇，該運都運得到嚟啦。1蚊8一斤。其實早2個星期都有颱風㗎，根本一啲影響都冇。早個星期有颱風嘅，不過都毫無影響咁滯啊！就係我去江西嗰幾日咧，都聽唔到話呢邊會有咩大風。就係煲湯，1蚊8一斤。你攞嚟煲湯啊！煲湯好啊！
你買咗白菜2蚊半買一斤，哇！嗰啲菠菜貴啱有得賣啊，賣緊8蚊一斤。通常呢啲就會貴。班靚女喺度揀緊乜咧？肯定係有着數嘢㗎啦。買葱，我買呢個叫咩葱啊？芹菜啊，隔離先係芹菜啫。大葱啊呢啲。嗱，嗰個知道係咩？老婆話俾我聽，我真係唔識啊。蒜啊，通常我哋廣州人會讀歪少少音叫蒜嘅，即係應該係下邊嗰個蒜頭生出嚟嗰啲東西啦嚇。周菜心啊3蚊喎。而家咧天氣凍咧，新塘都開始有切菜心。覺得熱氣咧就回嚟呢一檔咯。咁佢係有批好嘅馬蹄啦，同埋會幫你斬埋竹蔗啦、茅根啦、紅蘿蔔賣咁你。一份咁樣買翻去咁就得㗎啦，咁啊煲湯咯，夠清熱啊嘛！呢個世界上最清熱嗰幾樣嘢都喺齊度嘅。睇下菜價咪平翻。呢間佢哋賣嗰啲菜係好特別嘅。北方菜平貴。北方啲菜貴梗係㗎啦。本地嗰啲5蚊，見到呢間啲菜咧，佢係賣嗰啲好特別嘅菜嘅，好似嚟呢啲咁啊，所以佢特別貴嘅呢一檔。因為江西都冇去市場行啊，不過唔買行咩？唔通喺江西買包菜翻嚟咁喎，冇道理嘅。有機會下次再睇。大葱係嘛？用嚟烤肉嘅喎。好，試下佢啊嘛，梗係好啊，非常好添啊，非常好。買啲我哋而家喺度揀緊一啲可以攞嚟烤嘅東西，粟米冇咁好食，栗子賣喎，栗子唔係好多，買菇，買金針菇，我哋呢隻菇好食，買呢隻菇好食啊，9蚊一斤，好輕稱嘅，有益添仲要。俾個袋啊！你嗰啲菇有益添啊！哦，咁啊發覺啊，即係對身體好。係啊，平菇同佢啊。哦。跟住咧，呢隻菇咧個抗菌性。抗菌性，煎喎就唔使浸翻開，好似嗰啲乾冬菇咁嘅咯喎，呢隻鮮菇喎，幾靚啊，好多花咁嘅，夠大隻嘅。白蘑菇都可以嘅，要啲添啦。同埋仲有松茸，哇！節瓜賣2蚊半，哦，可以啊。如果唔係，煲湯不你又果一果。呢邊又賣緊蒜頭，準備漲價咩？5蚊唔算貴啊。再買啲雲南小瓜呢啲攞嚟烤都可以嘅嚇，佢係唔會令到個盤太乾啊。咁然之後咧又，即係佢夠實啊啲肉。唔係，好多汁水㗎。啊，汁水，嗯。4塊3嚇，4塊3。哦，2條青瓜4蚊3。後嚟咧就買啲西洋菜，我哋今年第一次食，呢度賣緊4蚊一斤，半都有添。陽山西洋菜，有分別嘅咩？即係4蚊買咗，超多人喎！今日星期幾啊？我都唔記得今日星期幾啊！星期2嚟嘅，今日係，咁鬼多人嘅喎嚇！哇，咁係朝頭早喎可能，我哋都買得7、7、8、8，大收穫。多到不得之了，其實就係買咗3種菜啫。菜買咗3種，都唔識講。番茄，跟住呢啲係水果嚟㗎，呢個煲湯㗎，呢啲好襟放㗎。係，使唔使執一執好佢先？最唔襟放就係西洋菜啫嘛。西洋菜係。即係你要快啲食嘅就。仲使唔使買啲豬骨添啊？煲湯啊！呢度係。呢啲係零食嚟㗎。零食係。仲有啲呢啲。餃子。餃子、雲吞啊嗰啲咁。大搶購。買到第3輪啦，我哋再入去買啲豬骨，係嘅。買啲豬骨咁啊，有排都唔使再嚟市場買餸嘅啦，可能係啊。我哋再想買啲牛肉，咁啊用嚟咧，即係烤肉又得，火鍋又得。啲嘢凍咗啊，貴啲，正常嘅。牛腩嚟㗎，32蚊。
牛肉我啱先買咗嚿38蚊係最平嗰種，屬於叫嫩肉。咁啊，仲有肥牛啊，雪花咩部位都有㗎啦嚇，任君選擇。買齊餸就翻屋企啦，揸車。咁啊，我哋會同以往一樣經鶴洞大橋翻去嘅，因為芳村呢邊唔限行嘅，所以都幾多車喎嚇，比平時夜晚黑嚟仲要多。好多人拉，好多人係啊，市場。但係同我哋一樣啫嘛。市場好似去行花街咁，有嗰種感覺。一擰轉頭俾人擋住咗，咁啊唔見咗你㗎啦，你知唔知？先頭。即係佢係個個都嚟買啊！係啊，坐地鐵啊，即係坐地鐵嚟買啊，坐地鐵咁啊，開車又嚟買啊咁樣。反正就學你話齋，淨係靠附近社區，可能未必承受到咁大嘅市場。附近社區冇咁大消費嘅，冇咁多人。冇咁多人。唔係消費唔起，係冇咁多人去買嘅。一定係靠地鐵搶晒。沙園市場啲客咧，唔出奇啊！呢度直頭係咧，咁唔係啊，個沙園市場方便啲啊，沙園市場算大嘅。係啊，譬如好似我哋呢啲咁，我哋就真係寧願嚟嘅。呢度咧就叫芳村山頂係嘛？算唔算係？鶴洞哦，咁啊再往前行就上鶴洞橋㗎啦。係啊，幾繁忙。咁啊喺鏡頭右手邊咧過入去咧就係嗰個中海花灣1號啊。呢度全部都係樓盤啊！係好多廣州老街坊搬嚟呢度嘅。你冇辦法啦。咁如果大家想去先頭鵝公村咁啊，大家見到左前方有部巴士285嚇，咁你就可以坐佢去直頭就入到去鵝公村裏頭。你西朗行條橋係啦，遠少少。係啦，咁啊，我建議就坐個巴士好過啦。要行1公里有多，1公里。而家啲天氣就好行就係，係啦，而家可以行嘅。而家但係如果夏天就唔好搞啦。夏天就麻煩啫嘛。夏天唔好搞啊。而家你行嗰條橋都冇咩所謂。咁啊呢條路都好多嘢食嘅。上次我哋有過前邊飲茶，左邊又有得食飯。係啊。哇！仲賣廣告添嚇。如果飲茶梗係其實鵝公村爽啦。咁梗係啦。坐得舒服啊嘛，又平，唔係點會冇晒位啊？不過附近如果去西朗市場買餸嗰啲，可能係住喺裏邊花灣1號嗰啲居民啦嚇。一部車出緊嚟啦。哇！對面仲塞車添喎。我哋係上鶴洞橋嗱，上次咪喺右邊嗰度飲茶啦。呢度入邊有一間茶樓，啱啱呢度整個地面口。都幾暢順啦，冇乜嘢啊。不過粵醫入去廣州就粵 J 咁樣咪交錢咯。鶴洞橋咧就係連通海珠區同埋以前嘅芳村，而家嘅荔灣嘅一條橋嚟嘅。咁啊過完條橋，咁我哋嚟到海珠區嘅咧，我哋都係會叫翻芳村嘅嚇。但係東山就消失咗啫嘛，而家。係啦。真係。咁咧就會經工業大道，即係以前我哋成日講話沙園市場嗰度，咁啊上內環路經東濠涌翻屋企嘅。呢條路我都行到好熟嘅。咁如果唔係轉右過工業大道咧，就會點咧？就會喺呢度啊，前邊一直行就昌江路，咁樣慢慢揞翻去咯。咁啊冇必要啦嚇，冇必要。係行錯過一次，啱啱新手期，咁就精彩啦。而家花幾靚？係啲花好靚啊，同埋今日啲天氣灰蒙蒙啦，有少少似早幾日喺外省咁嘅感覺啦。即係啲外省啲冷空氣嚟到啦嘛，係咪？其實早2日仲好清爽嘅，同埋今朝起身有幾滴雨粉咁咯。咁大家有觀眾就留言話：過幾日想翻嚟玩啊咁樣，因為佢可以㗎啦，啲天氣冇問題㗎啦。即係你好過8月啊嘛。佢又唔會落雨落到你門口出唔到啦，好煩噶嘛。7、8月真係。熱到一落樓下便利店買罐汽水咩？咁你就已經係成頭汗噶啦，又唔會噶噃。
而家就算你即係有時佢陰陰沉沉都好，即係都仲係乾爽。係啊，而且唔潮濕咯。而家啲天氣幾好㗎。天熱嗰時你係宜得落雨啊。係啊。俾場雨啦，唔使咁熱咁樣。係啦。咁啊，先頭我哋去嗰個咧就叫做西朗地鐵站啦嚇，前邊見唔見到個京東摩左前方咧？嗰度就係沙苑地鐵站啦，好近嘅，喺嗰度過嚟好方便。就係一個地鐵站。一個地鐵站咁大把。如果你去到西朗，好似我哋咁啊遊玩過啦，咁你可以坐地鐵過嚟呢度行下樂豐廣場，大商場，超方便。不過揸車就唔好啦。呢度經常會撞車，一撞就幾個鐘頭咁嘅。係啊，上次咪試過咯。有一次我去唔知佛山定咩，聽見撞咗車啊呢邊咁樣，跟住到我食完中午飯翻嚟先至停，搞掂晒啫。算暢順㗎啦今日。哇！連呢個位都唔塞車，嗰度上人民橋嘅。但係就有少少雨粉粉咯，算係咁嘅啦。平時呢度都要慢慢行嘅。嗱，廣州咧而家咧慢慢啊，佢將畫咗條車道俾個電雞喺右邊嗰度，咁啊絕大部分都係守規矩嘅，咁啊個別一兩個唔守就梗係會有㗎啦，都咁啊其實都好咗嘅，好過你全部走晒出嚟，好頭痛啦。而家起碼我冇咁頭痛啊，揸起身嘅時候係咪？咁佢哋都會自覺行落去嘅，揾食啫，搏命咩係嘛？咁但係嚟到呢啲位咁咪小心啲咁咪係啦嚇。哇！但係要睇住阿姨喎。咁同埋咧，原來香港啊係喺內地咧紅燈咧，除非佢話唔俾啊嚇，因為其實係可以轉右㗎。原來香港係唔得㗎。嗱，好似呢度咁有綠燈啦，係咪？咁就先轉得㗎。原來係。我哋而家就經另外一條橋海印橋係嘛？江灣橋啊，江灣橋，翻去東濠涌啦。係啊，好多人都守規矩。外賣啊咩？揾食啫嘛！琴晚我先見到兩個喺度嗌交，唉，何苦咧？上外環嗰啲多數都咪係嗰啲真係要罰啊！我覺得你話啱先嗰啲行咗出嚟馬路嗰啲就冇乜所謂啊，一次半次行錯咗係嘛？呢啲佢一定係知嘅，佢知道自己係錯噶嘛係嘛？你睇下咁樣，梗係快啦！送貨大危險咧，送貨嗰啲咯，送貨嗰啲啊，上嚟多。係恢復好似新加坡咁打藤咁就得㗎啦，唔使罰㗎。唉，因為唔同下邊啊嘛，下邊開5啊10㗎啫嘛，開得幾快都得。點咧？東濠涌有一個撞咗，係嘛？香港嗰架。唉，慘啊！即係豪車啦，豪車啊，賓利添，撞到豪車啊！冇嘅，佢唔使賠嘅。電雞撞豪車啊，仲要港牌嘅。哦，就喺東濠涌上邊，唉，真係麻煩。不過咁喎，而家啲法規慢慢開始完善翻喎。譬如話佢逆行嘅話咧，佢全責咁嘅喎。咁啊，如果佢冇錢咧，保險公司就會去幫你代位去追償佢。咁啊，保險公司嘅事啦，就唔關我事啦。咁啊，保險公司就幫我整車各種啦嚇，佢傷咗佢嘅，佢全責嘅噃，我唔需要負任何責任嘅喎。即係睇下邊個違規咯。係啊，如果佢係佢逆行嘅話，咁大仙樓嗰啲都唔計數，咁啊真係弊啦。係好暢順啊，暢順好多。而家限行期間，最後一日。係咁啊，聽日限行埋咧，我呢個車牌咧就唔再限行啦。咁然之後去到12月嗱，上邊寫住唔係呢個，係12月先至重新限啦。唉，不過限行對各位要翻嚟遊玩嘅觀眾就影響係幾乎為零。
呢度就係上江灣橋啊，係啊，係啦，呢度係海珠區嚟㗎啦，曉港啊，好似係嘛？係啊，附近啦。差唔多啦。哇！正啊！我哋終於又嚟呢個烤肉晚餐，因為都有一段時間冇食過啦。今日喺西朗市場買咗呢個咧，就喺超市買成日話嗰啲冇咁靚嗰種，係嘛？順口原切肥啊！啊！呢個就之前食剩嘅牛肉，係啦，呢一個就今朝買嗰啲係嘛？係啊，五花肉，我就切到好薄嘅，切到好薄，有啲係嘛係切厚，有啲切薄。好吸引喎。係啦，咁啊，仲有一大盤蔬菜啦，以及呢個豬頸肉嘅，正啊豬頸肉好正。係嘅。嗱，今日氣温驟降啊，最適合就係食呢啲嘅啦。正啊！點解呢嚿嘢喺呢度嘅？最初我哋係諗住打邊爐嘅，不過買下又買咗呢啲。不過大家有睇今朝影片都知道啦，其實打邊爐嘅料都有㗎啦。聽晚打邊爐。至於蔬菜呢邊有啲咩咧，都係今日買嗰啲啦。嗱，呢個大葱啊，呢啲北方人喜歡食嘅大葱，咁啊切成咁嘅係，我哋又梗係唔會揸住咬啊。同埋仲有菇啦，今朝都講過啲菇啦，呢種唔係乾嗰種菇嚟嚇。咁洋葱就不講啦，仲有呢個雲南小瓜，好食㗎，雲南好食嘅雲南小瓜原來。係啊，仲有薯仔啊，一啲其他嘅菇類。啲肥嗰啲咧。係擺啲肥肉落去，整下個鑊，等佢。佢一陣間猛咁滲油㗎啦嘛，咁就可以。咁同埋咧，我哋如果太多油，其實可以攞啲廚房紙抹咗佢㗎。你有菜啊，唔怕。係有菜，有菜。而且呢啲油又唔係話好唔健康嘅，咁太多梗係唔好啦，少量不怕。再帶大家睇下個豬頸肉，哇！啲花紋幾靚。因為呢啲咧，佢襟對到焦。咁至於夫人依家已經等緊啲蔬菜啦，呢啲係因為薯仔咧係好襟煮㗎，要煮好耐嘅呢啲，除非即係都唔會咁容易變炭㗎。我要咁樣㗎。哇！好吸引㗎喎。咁你就將啲襟煮嘅放喺度。嗯。因為呢啲薯片呢啲好鬼襟煮啊，咁你先整咗一輪，咁你有空位你可以整肉啦。至於晚飯咧，我哋淨係食少少就夠㗎啦，唔好食咁多米飯。唔食都得嘅。係，因為其實再少一半都得。至於呢度咧就係夫人所講嘅西洋菜湯，咁啊仲有啲雲吞，係喎，仲有啲雲吞。啲雲吞係紫菜餡㗎，呢個食到最尾先，淨係食啲菜，咁啊唔需要擔心冇蔬菜啊嘛。仲有呢個機，咁啊今日正式就叫佢自己運作過，好好用啊嚇！真係擺去買。因為佢做3個鐘頭，你做半個鐘，你就覺得好辛苦；佢做3個鐘頭唔辛苦，日日做3個鐘啊，我算佢。咁佢係冇人咁有效率嘅，但係佢做唔係你做啊嘛。睇見真係煩啊！有垃圾都唔去嘅，其實你有個程序嘅。咁我要就係換啲水就得㗎啦。哎呀，難到都而且咧，如果佢淨係得掃地咧，我就唔推薦嘅嚇。但係咧個拖地嗰下好緊要，最起碼拖下啲灰塵都好啊。而家可以落肉嘅，因為啲肉切得比較薄啊。咁佢呢啲啊襟煮好多。係呢啲會煮好耐，同埋冇咁容易過火。呢個放埋一邊，咁嚟加埋落。就跟住落肉啦。係啦。係冇錯，呢啲肉咧就辣辣佢咁啊，係啊啦。係啊。而且我哋而家都好少調味料去撈佢㗎啦。有牛肉，有豬肉，呢個牛肉好似切得再薄啲咁嘅，都係之前食剩嗰啲啫係嘛？我唔記得咩肉。
定羊肉啊？牛肉。有得食就係啦，反正。係啊。因為我哋就其實你寧願喺市場買啲肉，不過最緊要有嗰部機。係。有嗰部機就得啦。即係正所謂科技改變生活就係咁啦嚇。你整完你又唔使洗碗。係嘛？冇錯。就好似細個嗰陣咧，啱有洗衣機啊，好多老人家都話，梗係唔夠手洗乾淨，係㗎，到依家都係㗎。而家幾乎冇乜洗衣機係乾淨得過手洗㗎。你而家掃地機都掃。係啊，都係唔夠人乾淨㗎，但係佢就係效率咯。10分有乜計啊？係啊，你就仲諗除咗底褲以外，基本上都係。即係。有啲人連底褲都專門係買個洗衣機洗底褲。又有洗鞋機。係啊。乜鬼都有而家。咁啊，就科技一定係科技發展成越嚟越方便㗎啦嚇。同埋咧，中國內地咧就平嚇，但係質量又唔差，因為好多都係出口嘅。咁啊，甚至乎有時候可能仲好過質量啲出口添。真係好過出邊㗎，啲牌子啊，國內啲牌子咁樣。係啊，我睇過有個觀眾發出嚟啦，佢都想買嗰個切肉機，不過佢價錢一樣，不過咧佢係收美金，我哋係收人民幣。即係佢喺外邊嗰個，我哋200幾蚊。我哋200幾蚊，佢好似199，如果我冇記錯。美金啊？美金。不過錢唔同。唔同嚇，你哋賺美金唔同嘅。賺美金喎。係。咁啊，講下傾下呢邊咩又差唔多咯喎。哦，仲有啲大葱落埋，大葱呢啲辣辣佢都生都食得嘅。不過咧，反而煮得太耐又唔好食嘅喎，大葱你知唔知啊？係咁意就算㗎啦，係啊。熟嗰頭咧，佢會軟啤啤咁樣，呢叫人食啦。咁啊，落少少鹽，有啲味咁咯，調翻啲味出嚟。開始有少少燶啊，啲菇。咁啊，就係最肥嗰嚿唔好夾咯。嗰嚿攞嚟整油㗎嘛，你要有嚿肥嘅呢啲嘢啊。咁啊得咧，阿夫人就會夾到個碗度啊，個碗等食㗎啦，係咪？呢個攞開啲嘢。都幾快軟嘅啲菇都。係嘛？軟咗啦啲菇已經。佢會出水嘅。係。應該嘅。嗱呢啲洋葱都軟啦。如果嗰個去出啲水啊。因為佢呢度呢啲要油嘅。呢啲。嗱嗰個雲南小瓜熟咗就係咁嘅樣㗎啦。好，哇！我攤埋先。好，等下先。差唔多嘅。我哋就已經將啲肉咧夾咗啲落嚟個碗度㗎啦，攤凍下先。咁熱唔得嘅嚇，攤凍下先。仲有呢個，我哋換咗呢一種筷子，冇用以前嘅木筷子。陶瓷嚟㗎。係，咁咧呢一種咧，等落洗碗機洗咧，就絕對唔會因為擔筷子心。唔好落洗碗機，佢畢竟佢唔係好乾啊。係啦。好難乾啊！咁你陶瓷係會唔乾㗎嘛？係啊，就會洗得乾淨，只不過呢啲就容易跌爛。係，就容易跌爛。跌爛咪用。跌爛咪罷啦，係咪？大個咯，好平嘅網上。至於而家試下呢個先。係咪加料啊？正啊！食住先，再試埋呢個。嗰個雲南小瓜得一件啫喎。佢中間係軟嘅，外邊有少少硬。可能得啊呢啲。至於個牛肉咧，就真係都仲幾韌。冇辦法嘅。係冇辦法。揀呢啲又唔韌咯。因為真肉嚟啊嘛。進口嗰啲，上次我哋食過啦，好似冇纖維咁。寧願食市場嘅豬頸肉，即係感覺都呢
呢啲係進口嘅牛肉卷，但係咧我就覺得佢好似冇咩纖維嘅。一陣先，等佢遮先。嗯。你有腰啊？係啊。嗱，呢個就我哋啱先買嘅牛肉啊。哦。切到薄晒，我先都唔記得咗攞出嚟。我谷溶。未仲硬唔好咧。仲硬先。唔好啊！唔好。我想話試下佢。一件牙板搣到咋。等先，攤下先。攤到就搣啦。攤到。至於呢度咧就煮緊啦。咁啊，其實我食過，我可以同大家講咩味。佢煎完之後咧係唔會剪開，即係就係咁樣捲嘅。然之後咧啲肉咧就同嗰個肥嗰個脂肪嗰部分好似肉環肉脂肪環脂肪咁，可能會唔會係合成都未知㗎嚇。真係唔知啊！唔知㗎，真係唔知㗎。喺嗰個咩？但係佢不過佢咁樣寫得咧，就應該唔係嘅。應該唔係啊嘛。但係即係總之就佢冇寫體驗比較差。冇任何配料嘅，佢係。即係呢種肉啊。呢啲係進口嗰啲牛肉原切，佢話。嗱，呢啲係國產牛肉。國產牛肉咧就有纖維嘅，就有啲肉啊！你知肉啊，肯定有纖維㗎啦。進口嗰啲感覺冇纖維嘅。咁啊買得唔靚啫嚇，買三寶嗰啲都有纖維嘅。三寶嗰啲你買嗰啲好啲啊，有纖維。係三寶都有。因為呢個我喺個咩嗰度買。撲啊！嗰啲平嗰啲正常嘅。咁佢就得一種咁乜㗎，即係佢就得呢一隻。咪煎下先嚇。好，最後就飲埋個湯。咁啊，西洋菜嘅，咁啊唔飲咁多水，淨係食啲菜葉。